好，跟住之後就係第二題嘅 polynomial Practice question 啦，都係高考嘅題目啦。咁其實一樣都係好簡單嘅啫。咁但係今次咧，其實佢字眼就上面就轉咗少少啦。佢就同我哋講話，given that 個 x 加一係呢一個 polynomial 嘅 factor。咁其實 factor 係咩意思咧？同我哋啱啱一樣，上面講到嘅 is divisible by 一樣。OK，factor 同 divisible by 一樣，即係咩啊？就係除完之後冇餘數，所以當 x 等於負一嘅時候咧，個 f(x) 係會等於零嘅，個 f(x) 係會等於零嘅。OK，咁所以我哋將個 f(x) 翻落去啦，因為 f(x) 就會係個 x 嘅四次方啦。但係我哋上面一開始咧，其實最好咧應該係 let 翻個 f(x) 出嚟先。咁所以個 f(x) 當佢係負一嘅時候咧，咁個 remainder 會係零咯。咁我哋照縮翻落去嘅啫，因為佢叫我揾 k 啦，咁所以就係負一四次加負一三次減八乘負一加 k 等於零。咁好簡單啦，一減一等於零，負八乘負一等於八加 k 等於零，所以 k 等於負八嘅。